Adidas，今日嚟到怡保東區嘅 JJ Corner 茶餐室啦，呢度新開咗冇幾耐一個炒粉檔口啦。呢檔炒粉檔嘅食物咧好特別嘅，有呢個潮州炒臘麵同埋一個上海麵啦。但係佢哋招牌咧係便靚家鄉炒粿條嘅。咁樣咧我係為咗呢個潮州炒臘麵同埋上海麵咧人哋試一試嘅，咁我兩個都叫嚟試一試啦。首先講個上海麵啦，食落嘅時候咧有啲似霸王麵啦。之後個麵咧係炸咗嘅，老闆娘都係自己炸嘅。至於汁咧就係麥蛋河嗰種汁嚟㗎啦，入邊嘅料咧就有蝦啦、魚蛋、魚餅菜、雞肉同豬油渣嘅。食到豬油渣嘅時候咧就特別香啊！第二個潮州炒臘麵啦，睇落咧就好似普通嘅炒麵咁樣食落嘅時候咧，同普通嘅炒麵嘅一個味道咧係差唔多嘅，佢有啲辣啦，跟住有啲當陰嘅味道咁樣。兩碟炒粉嘅味道咧係幾唔錯嘅，但係我就比較失望啦，因為個名咧好特別，但係出嚟嘅嘢咧竟然係我哋都食過嘅嘢嚟嘅。特別啲嘅咧就係呢個潮州炒臘麵啦，佢有啲當陰同埋辣嘅味道啦。如果你哋可以試嘅話咧，可以試個潮州炒臘麵嘅。咁樣一份潮州炒臘麵咧係8嚿半，一份上海麵咧係9嚿半嘅。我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